日都咁鬆懈㗎？仔仔成績咁差都唔理，你淨係識得俾佢玩。我去即係幫助我哋嘅呢位 client 啦，去提升佢哋嘅一個溝通技巧裏邊，其實係用咗3至4種 Cindy 裏 RSM 裏邊嘅方法，我哋去 cross over 嘅，即係透露少少啦，包括佢嘅一個重新演繹嘅方法係咁樣嘅喎。老公啊，我好欣賞你咧對仔仔嘅成長係放手嘅態度啊！佢喺你面前咧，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我哋 Q Ladies 男女研究所。好啦，今日咧我哋有幾位嘅重量級嘉賓，你會見到咧，點解我哋今日嗰個錄製會好特別喎？點解會好似係個 Zoom 嘅形式嘅？因為咧我哋有幾個嘅嚟自世界各地嘅專家去同大家分享。咁邊幾位專家咧？咁喺我介紹佢出場之前咧，首先要話俾大家聽咧，男女研究所係專門係幫助好多喺感情關係、親子關係，甚至係人際關係、婆媳關係咧，遇到好多困難啊，好多傷害，甚至好多唔知道點處理嘅情況咧，喺呢一個節目你會攞到好多 tips。而今日咧，我哋都會有幾位專家同大家分享，究竟喺我哋過去有好多嘅情傷，或者我哋傳統遺留落嚟，我哋啲限制性思維點解令到我哋可以到今日，我哋都未能夠處理到，令到我哋可以愛得可以好順利啊？點解人咁難攞到幸福呢？係咪我哋曾經過去有啲傷害，令到我哋限制咗自己做唔到呢？咁今日呢會俾到更多嘅 tips，同埋令到你哋可以開闊更多嘅眼界，明白原來我好多嘢呢係諗錯咗嘅啫，愛錯咗，係咪？好啦，咁今日呢喺我講之前呢，我哋分享，我要邀請幾位嘉賓出場啦。好，第一位呢就係嚟自澳洲嘅 Eureka， 我哋俾啲掌聲 Eureka。Hello，大家好。Hello，大家好。我係 Eureka， 係一位50歲後關係重建導師。Eureka， 歡迎你啊！咁我陣間都想邀請你咧，可唔可以講下你嗰個 title？ 你係一位專係幫50歲後嘅關係重建導師喎。一陣間咧想你分享下。第二位嚟自馬來西亞吉隆坡嘅 Felicia， 俾啲掌聲 Felicia。Hello，大家好，我係 Felicia， 你都可以叫我林之瑜。我係來自吉隆坡，好似先至講咁樣，吉隆坡馬來西亞。我係一位提升婚姻同埋親子關係嘅導師。大家好 ，Felicia 係一個咧幫咗好多客戶嘅一位感情關係專家嚟嘅。好，仲有第三位阿飛嚟自倫敦嘅，俾啲掌聲阿飛。Hello， 大家好，我係阿飛，咁我係嚟自英國倫敦啦，我係一位幸福關係導師。我哋有3位嚟自世界各地嘅專家啦，咁當然啦，佢哋唔單止係自己國家可以幫到感情關係嘅朋友啦，遇到情傷啊或者遇到親子問題嘅，佢哋都可以幫到其他國家，只要咧無論係其他語言啦，我想知道Eureka 你識講廣東話啦，你主要幫廣東話啦，仲有冇其他語言啊？英語同國語。哇，英語國語，所以咧喺度睇緊呢個節目嘅朋友，如果你喺英語國語或者係廣東話，你遇到感情關係啊或者係親子問題，都想揾阿 Eureka 幫手咧，都可以喺樓下個 comment 度打 PM 嘅。好啦，阿 Felicia 咧同埋阿飛咧，你哋咧，你嘅語言都係一樣，華語係我嘅主要語言，廣東話反而唔係我咁好嘅，但係都 OK 嚇，同埋英文咯。Good。阿飛咧？我都一樣啦，廣東話、國語同埋英文3樣。呢3個市場都夠啦，你哋可以幫到好多人啊，你哋。咁所以嗱，大家睇到啦，而家我哋喺呢一個節目裏邊有3位專家，咁但係我都好想啦，了解多佢哋多少少，咁係觀眾咧都明白，其實佢哋少少嘅背景點解，好似 Eureka 咁啦。你頭先所講啦，係專係幫50+，即係50歲以上，係幫佢哋關係重建導師喎。點解你會係專門幫呢一班嘅朋友嘅？其實最近嘅或者同大家分享下咧，就係
最近嘅統計咧，就係50歲以上離婚嘅個案咧，係已經佔咗總離婚嘅個案1/3㗎啦。咁即係升幅咧係好大下嘅，即係尤其是係相對於上一代嚟講咧，係升咗2倍。咁但係呢一班人咧，其實佢哋好迷茫嘅，喺嗰段時間，覺得離婚好啊，唔離婚好啊，將來會面對啲乜嘢啊？到底我呢個婚姻仲有冇得掹啊？係咪應該留低去補救個婚姻，喺同一個家庭繼續成長落去啊？呢一批嘅受眾咧，其實係佢哋需要好多嘅支持咯。咁但係佢哋係唔知道點樣去揾幫助啊。咁好多時佢哋就會自己喺個好唔開心嘅婚姻裏邊拖延好長時間。咁所以我覺得我係好想幫呢一班人，同埋我自己咧係完全經歷過成個過程。咁喺呢個過程裏邊學識咗好多嘢。喺呢個人生導師嘅課程啊，同埋Cindy嘅 CRC 課程，我睇通晒成個 picture 之後咧，我覺得哇，好想幫到好多呢一種同我遇到咁嘅困境嘅人。咁相信咧Eureka 或者 Felicia 甚至阿飛咧，我諗你哋大家都會覺得，如果我哋早啲識得呢啲學問、呢啲知識咧，我哋嘅人生會開心好多，係咪？喺過去實係嘛？我想問下阿飛，你有冇喺過去你嘅感情關係上咧，有冇遇過任何挫折啊？當然有啦，邊有咁順利啊？即係其實頭先你話齋有感情嘅地方就有問題㗎啦，即係多多少少都一定有過，特別喺年輕嘅時候啦。咁我哋都即係年少氣盛啦，可能譬如喺情緒控制方面啊，或者喺嗰個兩性之間嗰個關係裏邊唔識溝通啊，即係一句説話可能好直接，想講乜就講乜，唔會明白到原來而家明白到真係要修飾過先講咧，完全另一回事嘅。係。所以點解你想做一位幸福關係導師係咪？係，冇錯。係咁，其實我自己會係有一個理念，會好想去幫助一啲特別係女性啦。咁佢哋其實可能因為過去咧即係遇到過一啲可能不幸嘅愛情啊，又或者可能來自原生家庭嘅傷害，咁佢哋就會產生咗一啲對愛情呢方面，甚至乎佢自己嘅個人價值，佢有好多嘅限制性信念，例如好似我年紀大咗就冇可能遇到好嘅對象㗎啦，我又唔夠靚，我唔值得擁有好好嘅愛情啊咁即係所以我自己係好希望，無論去幫助係單身啦，或者係面對緊感情挑戰啊，或者婚姻中感覺到好攰啦，即係相愛好難啊嘅呢一班人，可以重新認識翻自己嘅價值咯，從而喺佢哋可以好自信咁樣去建立呢個健康嘅一段感情關係咯。好啊！呢個咧主題好想陣間可以大家講多啲，因為阿飛頭先帶出咗一個主題，就係好多限制性嘅信念啊。但係呢個限制性信念咧，好多可能係我哋過去曾經嘅經歷，到我哋今日咧都會相信嗰個經歷，令到我哋唔敢再向前行。又或者係我哋嘅文化啦，我哋嘅上一代啦，個社會環境令到我哋會覺得應該要用呢個模式去行我哋嘅關係啊，我哋嘅愛情，因為呢個社會係咁，我哋就要跟足一模一樣啦。咁例如呢個社會好多人都會話你呢個年紀你仲拍拖啊？你冇俾人笑啦，有冇聽過啊？有啊。喂，你而家幾多歲啊？我最多成日俾人話咧，你呢個年紀咧唔好再着吊帶裙啊！有冇聽過？我成日都俾人話嘅，你知唔知啊？嗱，呢個年紀唔好着呢啲花里花碌嘅衫，因為咧你要沉實啲，人哋要覺得咧你信得過咧就係因為你呢個年紀要穩重，唔應該咧再着咁多咩話袒胸露臂，係嘛？好啦，呢啲大部分喺出邊嘅社會嘅眼光，好多人都會覺得你去到呢個年紀就要着翻嗰個年紀嘅衫，大家點睇啊？係因為人哋覺得我哋就會跟住做，係咪應該係咁樣咧？好多時候邊個話㗎？Cindy成日講邊個話㗎？係咪啊？所以好多時係問翻自己，問翻你自己心入邊，其實你想做咩？唔係人哋講。
我哋其實唔需要任何人認同我哋做啲咩，除非係傷天害理嗰啲就冇講。但係如果我哋係做得對天地良心，做咩我哋愛聽每個人講嘅嘢？如果每個人講嘅嘢我哋都聽，咁我咪乜嘢都唔使做噶啦，係咪啊，Cindy？係咪啊？大家都同意啊？Felicia講得好。同埋我覺得咧，好似 Cindy 一路都講嗰個自我價值咧，自尊、自重、自愛。咁其實如果對自己都對唔住自己嘅話，其實人生係冇可能會開心嘅。係啊，講得好好啊。所以我成日都話咧，唔使理人講乜，你最緊要自己中意就得噶啦。你做乜都會有人話噶，係咪？你着得普通話你，哇！你冇錢啊？你都唔尊重嘅，你個咁普通嘅你啊，你着得好啲咧就話你喺度曬命，係嘛？咁你點都會俾人話嘅。其實你唔需要理人哋嘅眼光，做你自己中意就得噶啦。啱唔啱阿飛啊？啱啊，完全認同啊！完全認同啊！頭先我想加多一句係咪？其實我依家會覺得我哋可以擁有俾人討厭嘅勇氣。其實好多時候係咪唔需要每個人中意我哋㗎？有好多時候係，如果你可以有底氣，覺得你做嘅嘢係啱嘅，係 OK 嘅，唔需要喺度覺得you need to please everybody， 你唔可以全部人中意你㗎。冇錯，以前細個咧，我哋就唔識得嗱，我哋可以好 casual 咁傾下偈啦。以前細個咧，我好介意人哋點睇啊。譬如啲朋友想我去譬如佢想你去燒嘢食，但明明我自己就冇乜咁嘅精神，或者我根本唔中意燒嘢食。咁啊，為咗討好佢哋，唔想佢哋嬲我啦，令到我想佢哋開心啦，跟住唔記得咗，其實自己都唔開心。咁但係你用咗你嘅時間去令到人哋開心喎，咁其實人生好短嘅啫嘛。我哋每個人走埋嚟，你就為咗唔好意思推人哋咧，你就冇咗自己好重要嘅時間。咁即係等於每個行埋嚟咧，你就會無端端就俾咗我哋嘅時間係仲貴過錢噶嘛。係咪？但係每個人走埋嚟同你講一句嘢，唔好意思推佢又好啊，就去做咧。其實你係咁派緊你生命上面嘅啲錢，不斷咁樣派出嚟。咁所以我都即係今日都見到啦，幾位嘅感情關係顧問，你哋係好有智慧嘅，都可以多啲同大家分享下咧。你哋睇到有好多女士啊，尤其是女士，佢哋會有好多限制咗自己嘅信念嘅。其中有邊幾個你哋都可以分享下？嗱，我咧會睇到一樣嘢咧，我以前就係一種限制性嘅信念，就係我好介意個男人係細過我嘅，我好介意嘅。但係咧，我好怕話俾人聽咧，其實阿 Brian 係細我8年嘅。但係慢慢即係我而家個丈夫阿 Brian 啦，佢細我成8年嘅。但係慢慢咧，我發覺其實年齡只係真係一個數字，佢好多嘢都教識我，其實點樣去睇，點樣去分析，好多人生嘅哲學，好多理論咧，佢比我更加成熟。所以其實有好多大家有冇留意咧？年紀好大嘅咧，但係佢有時佢都唔成熟嘅喎，即係好多老人家其實佢都好似都冇乜智慧喎。咁唔係代表年紀大就一定有智慧嘅。咁慢慢我先至去跳出呢個框框，先至發覺原來年紀唔可以限制自己，咩年紀你都可以拍拖，咩年紀你都可以同佢相愛。你哋咧，你有咩分享？你哋覺得有咩見到身邊嘅人，或者你自己曾經都有啲限制性嘅信念啊？咁我有2個 client 咧，就其中一個咧就係好中意控制，即係我哋好似話控制欲啊，即係控制佢。控制佢嘅老公要點做，直情係點樣將啲嘢喺個 microwave 度攞出嚟都要講埋嘅咁。跟住控制個仔女一定要讀咩科目咁其實我就同佢傾開之後咧，就揾到係佢以前嘅即係inner child，即係童年嘅即係內心嘅小孩。咁內心小孩咧，佢以前嘅經歷就係覺得佢曾經係lost control，即係佢覺得好多嘢係唔係喺佢嘅控制嘅範圍之內，所以佢變咗佢好驚呢樣嘢。咁如果遇到呢啲情況嘅朋友，佢好有控制欲，其實佢
遇到咁嘅情況咧，可唔可以幫到佢解決嘅咧？你哋可唔可以幫佢處理到呢樣嘢嘅咧？即係會唔會話我成日都好，我身邊嘅人都會覺得我控制佢哋好多啊。咁其實如果佢覺得同關係上側邊嘅人都唔係，因為佢控制欲太強，點可以幫佢處理？你哋係咪可以感情關係顧問幫到手嘅？其實我講好多時候係咪係我哋係俾佢答案，但係點樣幫佢揾到佢嘅答案？好多時係點樣去問翻佢，點解會有咁樣嘅事發生？點解你會咁樣？好多時候係我俾佢自己去諗，會帶佢睇翻佢其實係點樣發生，我點樣可以帶佢行出呢條路，其實係有方法嘅。係，即係你哋感情關係顧問啦，我哋 Ladies 嘅顧問啦，係一定係可以幫佢去翻過去嘅傷害，處理翻，係揾翻佢嘅核心問題，然之後俾翻一個嘅技巧，等佢可以處理翻，等佢嚟緊嘅人生佢嘅關係可以更加好，唔需要再去咁樣樣都控制啊，因為其實佢都好辛苦啊，係嘛？係啊。Cindy 你講到係我哋嘅主打，Cindy 你研究呢個俾我哋嘅核心經驗評估係我哋最大嘅核心。點解好多時候就好似 Cindy 成日講嘅嗰個 example， 喺沙漠入邊，當一個男人其實愛渴死咗，但係你一直俾佢唔需要嘅嘢，但係好多時候，當你知道其實佢淨係需要一杯水。呢個就係我哋可以點樣喺用呢度核心經驗評估，可以知道揾到原因喺邊度，源頭喺邊度。好多時候唔係淨係你嘅伴侶，好多時係揾翻自己。好似 Eureka 講嘅呢個 client，係點樣可以幫佢揾翻自己？到底佢嘅核心係少咗啲咩？而咁樣帶佢行出嚟，愛佢自己喺度先至可以幫到佢。即係好似頭先啊 Eureka 嗰位 client 咧，即係如果以我哋嘅經驗嚟講咧，可能會已經喺個內心度可能會預判咗佢好可能係缺乏一啲安全感啊咁，但係我哋唔會俾呢個答案 client 嘅，我哋一定係引導佢去幫佢去做一個核心根源評估啦，去尋找翻到底你好想 control 一樣嘢嘅時候，你做到你係有咩感覺？當你做唔到，你覺得所有嘢你控制唔到嘅時候，你有乜嘢感覺？去引導佢自己揾翻佢嘅根源係邊一樣嘢缺失咗，而導致佢咁想控制所有嘢，去獲得呢個安全感呢？咁樣咯。等佢自己揾個答案，自己說服自己，自己療愈自己。係，其實好重要啊！大家係感情關係顧問啦，你可以幫人哋處理好多過去嘅傷痛。我哋唔係直接去幫佢哋俾個答案，好似頭先阿 Felicia 同埋阿飛都咁講。其實我哋係有好多嘅技巧，一步一步幫佢哋。咁所以喺呢度睇緊呢個節目嘅朋友呢，如果你而家正面對緊你嘅感情同伴侶之間或者親子孩子嗰度呢，你都唔知點解愛得咁辛苦，就係源於你用錯咗方法嘅啫，係咪？咁我都想俾咁多位觀眾呢一個好消息啦，就係而家呢幾位感情關係顧問啦，阿飛啊、Felicia 同埋 Eureka 呢，都可以咧提供一個免費嘅諮詢幫大家嘅。如果你哋都好想咧，去透過佢哋嘅專業去幫你揾到究竟你嘅出於係邊個過去用錯咗啲咩方法，或者去傷害喺邊度自己曾經傷害咗咧，其實可以幫你揾翻出嚟，然之後幫你處理嘅。咁你就喺下邊 comment 打 PM 兩個字咧，咁我哋嘅團隊就會將你俾我哋嘅專門，我哋嘅導師會同你聯絡，咁啊提供一個免費嘅方案俾你哋，好冇？好啦，咁我都想大家再諗一諗咯喎，頭先 Eureka 嗰個分享都幾好啦，好嗰個叫做咩話？好控制欲嚇，控制欲啦，控制欲。另外一啲咧就係我以前都試過嘅就係，我好想對方為我做一啲嘢，但係佢冇做喎，咁我就好嬲喺裏邊個心咧。就覺得如果你愛我，一定會咁樣做。但係如果你要我講出嚟你先做咧，就冇意思噶啦。有冇試過啊？女士係咪咁噶？即係嗱，我一定要你情人節買花，但係如果要我講出嚟叫你買你先買咧，咁就真係冇意思啦。呢個直情係我嚟嘅，係直情係我嚟嘅，其實。
係我係咁係咪啊？，係啊，唔講噶喎。嗱，女士咧好多時都用錯咗呢個模式，就係咧暗示或者講啲單單打打嘅嘢，但係自己嬲得好辛苦噶喎。但係又覺得個男人應該明白，你應該咁樣愛我，你唔識咁愛我就會好嬲。咁我以前就係用錯咗呢個模式啦。咁啊，如果其實你都係咁係嘛？係啊，我跟住係點啊扣分，扣分啦，喺個心裏邊扣分。但係你身邊嗰個唔知發生咩事，係係嘛？阿飛咧，都有試過，其實即係好似開頭相識嗰幾年咧，年年生日都有得收花。誒點解送下好似開始唔送花，就淨係食飯加禮物咁嘅？咁但係又冇出聲咯。其實都個心都係想收嘅。我覺得即係女士都好似都有呢個通病啊。係嘛？Felicia 都係係啊嘛？係啊，都係會有一樣咁樣嘅問題嘅，但係未學習之前覺得佢應該明噶嘛，做咩需要講出嚟㗎？但係當學習咗過後，係好多嘢係有方法點樣溝通嘅，所以都好多謝 Cindy 有教到我哋好多方法，點樣可以感染力，點樣提升我哋感染力，點樣去同佢講我哋需要嘅嘢，唔係喺度單單打打收喺心入邊，以為佢會知。都好多時候係唔係我哋唔知點樣做，但係有方法嘅。我睇到男女有別嗰集嗰陣時咧，就突然之間叮醒咗我，直情係覺得 My God，原來早知道係咁噶啦，原來係咁啊！嗰陣時咁嬲咧，原來嗰陣時唔明係咪啊？係啦，咁所以我哋呢個節目點解咁重要咧？我哋都可以分享多啲我哋過去自己傷害咗，但係我哋今日都好想咧透過我哋嘅經歷啊，去幫更多人，令到佢哋更加明白。所以如果喺度睇緊呢個節目嘅女士啊，或者男士都好啦，你要好體諒咧。其實每個人嘅思想都有個別嘅藍圖，佢有自己嘅地圖嘅，大家嘅睇法都有唔同嘅，大家嘅價值觀都唔同嘅。所以各位女士，你一定要咧好聰明地去愛，唔好愛錯，用錯方法去愛咧，可能一段美滿嘅姻緣就係因為我哋唔識得表達咧，就會冇咗噶啦。咁頭先所講啦，限制性嘅信念係咩咧？其中一個就係咧，我哋覺得對方應該知道點樣愛我哋，係嘛？其實呢個世界邊度有兩個你自己？冇人明白你個腦裏邊諗乜，你想心裏邊諗乜㗎。我以前就係一路咧唔識得同我而家嘅丈夫阿 Brian 相處咧，我覺得佢應該識得點愛我，但係佢做唔到咧，我就會好嬲啦。包括我覺得佢臨走應該出門去應該錫我一啖㗎嘛，佢冇錫我喎，咁我就覺得好嬲啦，有冇搞錯啊？話走就走嘅，你走都要攬下個老婆你先走啊！出門口阿拜咁就走咗咯喎，咁係嘛？咁我就會覺得好嬲咯喎。咁但係呢個係我想要佢個行為，但係你有冇講俾佢聽咧？佢唔知噶嘛，係咪？等我哋每一位女士一定要明白咧，男人有佢嘅思維模式，你想佢點樣愛你咧？你要講出口嘅。你要講咗佢先至知道你嗱，但係講咧都有技巧嘅喎，唔係叉住條腰你啊，以後要咁樣做啊，咁對方就會好嬲啊，係嘛？男人唔中意俾人指使噶嘛。好啦，我又想訪問下你哋啊，有冇一啲你哋都又係好似我咁樣啊，諗錯咗，覺得佢應該要咁樣做，但係冇做。頭先阿飛話生日要話有禮物啊，蛋糕啊。係啊，想即係會想收花咯。以前生日收開咧，突然間可能佢覺得送好似都咁多年啦，唔使啦咁樣，就有少少失望咯。同埋譬如好似情人節咧，我會覺得係即係我會覺得係你應該係會安排燭光晚餐啦、浪漫啦、西式啦、有花啦、朱古力啦、香檳啦咁樣，好似一個套餐咁。其實好舊式嘅思想嚟嘅，但係可能另一半就會話。今晚出邊好難 book 台啊，不如打邊爐啦，咁就會咁樣咯，都試過嘅。有冇搞錯打邊爐咁樣？咁係啊，覺得冇乜情調喎，咁樣咯。係啊，跟住自己就谷埋泡腮，好嬲咁樣啦。少少啦，係啊，都試過真係。聽過咧，有啲女士係鬧個老公好買花俾佢嘅情人節，有冇聽過？
帶錢係咯，搞錯啊！你知唔知幾錢一支花？情人節你買花，你有冇咁蠢噶？你嘥晒啲錢，有冇啊？有我啲家姐真係，係咪啊？我係其中一個。係咪？有冇搞錯啊？今日500幾蚊㗎，用500幾蚊嚟買其他嘢咪仲好，係咪啊？係啦，你咁樣講完之後咧，個男人真係好冇癮啦。唔單止有啲女士咧講錯咗嘅喎，仲要講咩咧？講咩話？咁蠢㗎你，係咪啊？你咁蠢嘅，你咁又俾人揾笨啊！你咁鬼蠢嘅，死蠢到死！哦，佢賣咗，反而俾佢鬧，係俾咪啊？佢鬧話佢你咁蠢㗎，你咁今日咁貴，你俾人揾笨，你都會買，嘥晒啲錢㗎嘛。咁啊，即係令到個男士嘅感受咧，你會打擊咗佢咧，根本都唔會再想再做。其實好多時我哋女士令到男士某一啲行為冇去做咧，我哋都有責任。好啦，去到呢度啦 ，Hero Ladies 男女研究所咧，定期有分享好多重要嘅資訊，好有價值嘅。如果你未 subscribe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咧，記得 subscribe 咗佢，同埋 share 俾你身邊嘅朋友啊。同埋記得撳下隔離個鐘仔啊！仲有喺 comment 位置入邊，留低你嘅問題，我哋嘅我哋團隊可以免費支援你。最後記得 like 埋我哋幾位顧問嘅 Facebook 專頁啦。Felicia，其實你而家做呢一個專業咧，其實你係專門係想幫邊一種嘅受眾喺呢個社會裏邊啦，佢哋有好多種嘅唔同嘅朋友遇到問題嘅。其實你最想幫嘅係邊一班朋友㗎？其實 Jenny 我嘅專業其實係提升婚姻同埋親子關係嘅導師。點解我會揀呢個位置呢？係因為好多時候，當小朋友出世過後，我嗰個婚姻嗰個關係就會受影響，因為好多時候專注力都係放喺小朋友身上。所以我好想喺呢個位置可以點樣提升婚姻關係同埋親子。其實呢個唔可以講，你唔可以講左邊，你有婚姻唔愛親子噶嘛，都係兩隻手一齊拍噶嘛。所以我好想為咗好想幫呢個嗰啲父母有小朋友嘅家長一齊越嚟越好，越嚟越幸福。好好啊，好重要啊！而家咧都見到啦，離婚率好高啊，係咪？無論佢哋係咪真係決定要分開咧，其實小朋友咧嗰個血緣關係永遠都冇辦法分割嘅，一定要如何學習能夠可以共同撫養孩子，等佢成長啊，係嘛？所以有你哋呢幾位咧，可以幫到呢個社會好多而家遇到感情問題嘅。就算佢哋想可以處理到感情問題，唔好離婚，又或者真係要離婚啦，但係小朋友呢一個嘅情況好需要去克服到，因為好多都係離咗婚就會好似咧變咗仇家，有你就冇我，係咪？係啊 Cindy， 其實我想分享我幾個學員都係喺呢個位置，到底係我冇喺埋一齊，或者繼續落，或者係有離婚，或者係感情有出現問題，係點樣放嗰個位置係小朋友喺重心，點樣俾佢哋嗰個安全感，俾佢哋覺得呢個家係仲係一齊嘅，就算父母感情有問題，都唔代表會影響佢哋嘅未來，因為細個時候嘅創傷係要一世嚟治愈，所以父母嘅關係、婚姻點樣愛行落去，梗係如果可以挽救，肯定係最好。但係有時有好多嘅 option， 好多個位置點樣行，但係好重要，父母嘅位置係一世個責任，都係為咗小朋友，愛俾佢哋健康成長，係。呢個係有一個學問，同埋係你哋都可以幫到呢啲父母嘅，係咪啊？你可以做到呢樣嘢，係咪？係。咁所以係。如果而家正面對緊呢一個情況啦，唔知道點樣解決咧，記得喺下邊 comment 打 PM 咧，咁我哋團隊會交俾阿 Felicia 啦，同埋 Eureka 同阿飛，咁你哋就可以俾翻多啲方案同埋 tips 佢哋。咁我好想訪問下飛啦，阿飛你係
感情關係顧問，專業喺呢方面係幸福關係導師。可唔可以同我分享一下咧？你過去有冇一啲好難忘嘅經歷，或者一啲個案咧，好想俾呢度在座嘅觀眾去聽下？有㗎，其實好似我其中一位好朋友啦，呢個係一個真實故事嚟嘅。咁我哋姑且叫呢位朋友做 Amy 先啦。咁佢自己本身就係一位專業人士啦，佢收入都好穩定，而佢生活表面睇起上嚟咧，都好似即係各方面都好成功咁樣樣啦。但係佢自己其實面對緊婚姻之中一個好嚴重嘅問題，就係佢嘅老公成日抱怨佢太忙，冇時間俾個屋企啦，俾小朋友啦，唔夠關心家庭咁樣。咁結果佢哋兩個人溝通越嚟越少啦，甚至乎有一次大嘈交之後咧，咁 Amy 嘅先生咧就直接搬咗出去佢哋嘅客房嗰度瞓，就一路就分房瞓啦。咁即係隨住時間過去啦，佢哋嘅感情就即係冷淡到好似係同一屋檐下嘅陌生人咁樣。咁當時其實我就嗰個時候咧，其實我未成為一位感情關係顧問嘅，而 Amy 佢同我傾即係講佢嘅家庭狀況啦，咁樣其實我都唔知道點樣可以幫到佢。於是即係 Amy 佢只不過即係我只能夠俾一啲可能唔係咁啱嘅方法，佢建議佢做嗰啲嘢，但係而家睇翻原來係好表面嘅，例如去勉強去安排一個假期啊，一齊出去食飯啊咁，但係最終其實都無補於事咯。始終佢哋好不幸地喺半年後 Amy 同佢先生離咗婚。咁其實呢個故事咧係令我自己深深體會到咧，而家我擁有咗啲專業知識之後，我會發現喺處理感情問題嘅時候，絕對唔係一啲表面嘅行為就可以去修補一啲好核心性嘅矛盾咯。例如溝通嘅問題啦，彼此深層次嘅一啲需求同埋慾望有冇得到滿足啦，同埋好缺乏咗去理解對方嘅感受同埋角度啊。如果當時其實 Amy 有一個專業嘅感情關係導師去引導佢嘅話，明白佢同佢先生之間各自嘅核心需求，可以用返一個啱嘅方式去溝通啦，甚至乎真係理解，可以去好和平咁去探討大家對婚姻嘅期望嘅落差係乜嘢嘢呢？我相信個結局係可能會完全唔一樣咯。係啊，阿飛講得好好。你今日呢一個故事啊，Amy 呢個 case 咧，其實好多人發生緊啊。你會發覺其實佢哋唔係唔相愛嘅喎，佢哋其實互相都好珍惜頭家嘅喎。係咪有小朋友添喎？係咪？係。咁喺個太太心目中就諗啦，喂，我出去做嘢，我揾錢翻嚟，點解你仲要怪我話我冇時間陪你？係嘛？但喺個男人角度咧，佢點解咁嬲老婆咧？可能佢感覺到就係佢冇咗嗰種可以滿足到佢嗰種英雄感咧。我覺得好似俾你照顧翻我轉頭，或者你仲係高高在上，好有權威。咁個男士就感覺到不受尊重咁嘅感覺咧，就會令到佢可能表達錯誤咧，就好似喺度攻擊緊個太太。其實佢點解想攻擊個太太？可能就係因為佢感覺到受傷害咯，係嘛？我估嘅咋，所以問一問阿飛，其實 Amy 係好努力，佢係一個事業女性，係佢好努力，想各方面都做得好好，做一個好勁嘅媽咪啦，甚至乎佢嘗試喺返工之前去送孩子去返學咁樣然後喺事業上佢好成功，喺屋企佢都好努力，但係佢始終佢唔理解先生可能有啲好似Cindy 所講嘅英雄感啊。其實佢真係冇做到一個核心根源評估，佢唔了解先生嗰幾隻水杯原來有啲杯已經空晒啦，係好口渴啦，佢冇辦法再喺呢段感情裏邊得到滿足啦。所以咧喺度睇緊呢個節目嘅觀眾咧，如果你都係一位事業家庭兩兼顧嘅女士，你都要知道咧，原來係有學問嘅，唔係你做得幾多，可能你要做少啲，又或者做得 smart 啲，唔係做得咁辛苦，你反而你自己會更加幸福。所以一定要揾阿飛幸福關係專家、幸福關係導師，到時咧就會分享更多嘅有
唔使做咁多，做少啲，咁你嘅老公會更加錫你，更加尊重你。因為而家問題就係你可能做得太多，就傷害咗個家庭嘅關係。咁如果當日咧有阿飛可以早啲幫到阿 Amy， 阿飛如果當日有呢一個嘅技巧咧，就唔需要去到咁啦。係其實好可惜啊，嗬。係啊。咁我陣間我想問下，我想問下，好似呢個 Amy 呢個 case 係咪？其實佢哋兩個分開咗，都唔代表係一個完結㗎。如果佢哋兩個，好似如果你而家有呢個知識，你可以分享俾 Amy 知，可能都會有唔同嘅結果嘅，係咪啊？其實係可以嘅，我同 Amy 都依然係好好嘅朋友啦。咁Amy 佢已經重新進入咗新嘅一段戀愛關係啦。而家我都其實有時我哋出嚟食飯嘅時候，我都會同佢分享一啲心得啦。咁都當然係免費啦，因為好好朋友都係即係就咁傾下偈咁樣分享。好似我其實早一個月到啦，同 Amy 食咗一餐飯，我分享咗一樣我喺 Cindy 度學翻嚟嘅嘢，一句對白咁簡單啫。Amy 而家嘅男朋友由原本唔係好願意去洗碗嘅，而家晚晚都好主動咁樣去洗碗。好犀利，感染力技巧啊！陣間阿飛係咪可以同我哋觀眾玩個遊戲，或者分享下一個練習？俾翻呢個價值，我哋而家睇嘅觀眾啊，係咪可以？當然可以啦，好啊，好嘛？咁好啊，當然冇問題。不如而家就試下，好唔好啊？好。Cindy， 你想個遊戲點玩法？你好似有個練習係咪？或者有個例子示範下？係嘅，係場景1、場景2嗰個係咪啊？係啊，我覺得可以分享下，因為頭先你呢個好吸引嘅喎。原本個男朋友係成日都唔願意洗碗，只要阿飛教一個技巧、一句説話咧，就令到佢而家心甘情願咁每日幫佢主動洗碗，好多人都想學嘅喎。你想我講翻呢句定係？因為呢個就唔係場景1、場景2裏邊嘅。如果講翻呢句，可能我要將唔使講翻呢個，而只不過呢個其中一個係感情關係顧問嘅一個嘅技巧啦。咁如果觀眾想學多啲唔同嘅技巧咧，咁當然啦，我哋可以你同我哋打個 PM 啦，咁我哋嘅團隊會將你哋嘅聯絡咧交俾幾位導師。咁但係當然今日我哋都想阿飛可以分享下有冇一啲其他嘅體驗，等我哋可以了解多少少啊。場景1、場景2係咪有唔同嘅場景，有唔同嘅感覺係嘛？係咁呢啲咧絕對都係真實嘅個案分享嚟嘅。咁譬如我哋喺一個呢一個場景1啦，第一個個案咧就係當案主嘅呢一位伴侶，佢成日都要加班，先生成日都要加班，咁就令到佢一個星期有7日都唔喺屋企食飯嘅。咁呢位太太咧，佢喺學習一個溝通技巧之前，佢點同佢先生去表達佢嘅不滿呢？佢當時就係話：你係咪覺得個屋企唔再重要啦？成日都咁晏先翻嚟，連晚飯都唔係一齊食，你仲當唔當我同個仔係一家人呢？咁呢個係學習前嘅版本。阿飛，你已經好溫柔啦，你講得。OK， 唔夠我係咪啊？夠啦。OK， 我都有聽過呢啲啊，即係成日都講，捨得翻嚟啦咩？唔好翻啦，你當呢度酒店啊？係咪類似啲咁啊？Cindy 入戲好多喎，係咪曾經都試過？我成日都係咁，我成日都用以前唔識得表達，所以點解我哋即係我以前嘅婚姻咁失敗，或者好容易嗌交咧，就係用緊呢啲模式咯，單單打暗示，用錯咗模式。咁呢個場景1，我諗好多女士都成日都用錯咗。係啊，真係好多人都會，即係佢將佢自己感受，佢嘅情緒，佢諗到乜嘢咪講出嚟咯。但係其實情緒真係解決唔到問題，只會製造問題嘅。咁喺學習咗我哋嘅技巧之後，咁呢位太太咧，佢真係好 smart 啦。佢會點樣去改變佢呢一樣嘅不滿咧？佢喺學習之後，佢就會話：
誒，老公啊，我知道你喺公司係好努力嘅，你嘅表現都好出色啦，你嘅老闆都好欣賞你。其實我好佩服你喺工作上面嘅投入㗎，同埋同時咧都好多謝你為呢個家庭嘅付出，你咁努力揾錢。不過有時候咧，你成個星期都 OT，仔仔都會問我點解爸爸成日都唔返屋企同我哋一齊食飯㗎。誒，老公啊，你話咧，我哋會唔會可以一個星期至少揀返一晚啦？咁我哋一家人一齊食飯，等我同阿仔都可以多啲見到你，咁你哋咪有多啲時間相處咯？你覺得好唔好啊？咁大家覺得喺學習前同學習後，如果各位係嗰位先生，你哋嘅感受會係點樣？有咩感受啊？你哋？肯定係兩位顧問都可以第二個啦。分享。係，我覺得飛第一個係咪係好傳統，好多時候情緒控制嗰成個環境，會覺得做咩？我為咗呢個家做咗咁多嘢，好唔抵，會覺得啊，我付出根本冇睇到。第二個咧就係、就好似正你嘅嗰個感染力，點樣可以好好咁樣溝通？肯定係用第二個方法啦。唔該晒阿飛嘅分享。同埋我覺得咧，係喺阿 Cindy 嗰度課程都有講咧。你每做一樣嘢之前，你考慮想要達到乜嘢效果咯。咁所以係場景2先至真係可以達到你想要嘅效果。係喎，但係好多女士都未知道，其實阿飛講嗰個場景2咧係有心理學元素咁樣編排去講嘅喎。所以咧，好多人咧係需要。究竟點樣可以講得咁舒服嘅？根本我哋聽落都冇辦法去拒絕嘅，聽落都，都係 OK 啦。男人即刻 say yes 係咪？點解會令到個男士會咁容易 say yes 咧？係有心理學元素一路咁樣排落去講嘅。咁呢一個學問咧，如果大家係睇緊呢個節目嘅，好想學喎一啲溝通嘅技巧、感染力嘅技巧咧，記得下邊打 PM 2個字，同埋咧。如果仲未 subscribe 我哋嘅呢個節目男女研究所，記得 subscribe 咗呢一個 channel 去，同埋 share 俾身邊嘅朋友。仲有撳上邊個鐘仔，仲有喺呢個 comment 下低，你可以有咩問題，你都可以放入去，我哋會俾你免費嘅支援。好，咁同埋記得 like 埋我哋幾位顧問嘅 Facebook page 啦。係啊，幾位靚靚顧問嘅 Facebook page 入邊，定期佢哋分享好多資訊㗎。好啦，咁呢個只係場景其中一個啫喎，我知道阿飛應該仲有第二個場景喎。好，咁都分享多一個場景啦，都係喺特別有孩子嘅家庭非常之常見嘅，就係先生同太太對孩子嘅教育方式嘅唔一致啊。咁當中嘅一位太太啦，都係真實案例嚟嘅。佢喺學習我哋嘅溝通技巧之前咧，太太想表達呢一種嘅不一致嘅時候，佢就同先生講：我嘗試惡啲先，今次你點？OK，你點解成日都咁鬆懈㗎？仔仔成績咁差都唔理，你淨係識得俾佢玩。咁呢個係學習前啦，有冇進步少少啊，Cindy？有，係我哋學習緊，係我哋要識得有時要識得演戲，都要有少少即係參考下點樣演繹一句説話，演繹得好啲。好啦，咁當中嘅呢位案主啦，到佢學習咗我哋RSM 嘅溝通技巧之後，佢嘅一個重新演繹嘅方法係咁樣嘅喎。老公啊，我好欣賞你咧對仔仔嘅成長係放手嘅態度啊！佢喺你面前咧笑得真係好開心啊！呢點真係值得我去學習㗎。你咁尊重佢自己嘅興趣咧，我相信佢將來會更加有創造力同埋有自主性。我都佩服你，每一次都可以咁耐心同佢解釋咁多佢唔明白嘅問題啦，令阿仔有咁大嘅安全感。其實我諗咧，如果我哋可以一齊再商量下一啲方法，喺阿仔嘅學業上邊都俾多少少支援俾佢，可能會令阿仔將來嘅發展更加全面喎。老公，你覺得咁樣好唔好啊？呢個就係學習咗我哋嘅方法之後嘅一個重新嘅演繹啦。大家又有咩諗法呢？好好啊，俾啲掌聲阿飛啊，好好啊，做得。呢啲咧，其實好多女士都想學啊，因為男人聽到咧個心就冧晒，一定冇得 say no 啊，係嘛？大家你覺得咧？Felicia 同阿 Eureka，
我聽到係好似我哋學嘅關係分歧原因嗰部分，即係頭先阿飛講嘅咧，就係嗰位太太首先會見到原來個先生有唔同嘅諗法，而唔係話我嘅諗法一定啱，原來係大家嘅有唔止，只不過係有唔同嘅諗法嘅啫。咁佢理解咗呢樣嘢咧，佢就可以講呢樣嘢嗰時講得好即係好用好欣賞嘅角度去講。我都好想加一啲，飛講得好，冇可能 say no 啊，Cindy 講嘅係咪啊？你講到好溫柔，佢嘅語氣語調，講到你已經係入咗心嘅嗰啲感覺，好 touching。仲有你好多，你第二個方法，你會用點樣欣賞鼓勵去做好嘅嘢？呢個正係 Cindy 講嘅，有流程，有點樣用心理學元素，點樣可以咁樣嘅方法嚟溝通，就係可以。其實呢個唔單止對老公，對小朋友、對同事、對好多人身邊嘅人都係一樣嘅方法。係點樣可以用呢個方法嚟用喺身邊全部嘅人，關係就會不停咁樣改善㗎啦。係啊，好好啊。咁所以我諗相信咧，而家睇緊呢個節目嘅觀眾都好想攞多啲呢啲 tips，甚至問阿飛啊，可唔可以俾個 script 我啊？可能佢想攞。係啦，咁所以咧，其實如果你阿飛請講。好。其實咧，除咗 script 啦，我呢一兩個 case 咧，我去即係幫助我哋嘅呢位 client 啦，去提升佢哋嘅一個溝通技巧裏邊，其實係用咗3至4種 Cindy RSM 裏邊嘅方法，我哋去 cross over 嘅，即係透露少少啦，包括海豚訓練法啦、5乘1法則，我哋語言剛才阿 Eureka 分享嘅關係分歧原因啦。以及我哋語言嘅力量，我哋即係講一句説話，唔係我哋講乜嘢啊嘛，唔單係我哋講乜嘢，仲有我哋嘅 body language， 我哋嘅眼神、聲線，其實都好大嘅影響力同埋感染力。咁呢啲咧，我哋都係通過即係有一個專業嘅感情關係顧問帶住你去多啲練習，甚至乎1對1喺個 coaching 度去指正，叫你去嘗試，同你去做 role play， 等佢哋直情將呢一個講話嘅呢一種嘅技巧咧，變成一個 second nature， 好自然，諗都唔使諗，我就變成咁樣講嘢啦。呢一個係非常有價值，喺人生裏邊，每日都要人與人之間溝通。當我哋能夠拿捏到呢一個技巧呢，你諗下，你無論係工作上啦、感情上啦、親子上啦，你真係無往而不利啊，係咪啊？叫做所有嘅嘢你都可以好順利，因為呢個技巧你可以做生意可能容易啲、順利咗好多喎。老闆加你人工都容易好多，同事相處又容易好多，身邊嘅人就會更愛你，孩子又更加會聽你話。咁所以呢，如果大家都好想攞到呢一啲知識技巧，點樣可以透過感情關係顧問可以1對1咁樣去陪住你，教你點樣去攞到呢啲嘅技能啊？呢啲真係無價嘅技能，係咪？如果你都好想咧，記得下邊打 PM 2個字，咁我哋就會將你嘅聯絡交俾阿飛啦、Eureka 啦同埋 Felicia， 佢哋幾位都係好專業嘅喎。好啦，去到呢一個節目嘅尾聲咧，我好想邀請幾位喺透過呢個節目，你哋有冇啲乜嘢想鼓勵下依度嘅觀眾，或者係想分享一啲咩你好想鼓勵佢哋，或者係你想講嘅一啲説話，呼籲下有啲咩你好想？可能 Eureka 就係50歲以上嘅朋友，你係咪想呼籲一啲想講？係我係啦，咁50歲以上嘅客人其實都唔一定嘅，其實好多喺婚姻裏邊遇到挫折啊，或者係覺得好唔開心嘅咧，我可以講話，我而家學識嘅就係我哋可以控制或者操縱喺我哋掌握到喺我哋手裏邊嘅嘢咧，係比我哋想象中多好多嘅。咁有時係
可能要揾一個專業嘅人士，好似阿 Cindy 講，我哋有心理學嘅元素嘅程序同步驟咧，去令到你知道點樣可以掌控翻你自己嘅婚姻啊。咁其實就唔需要去到好被動，覺得我好慘啊，個婚姻去到咁啊，好無可奈何，一定要係離婚個地步，即係喺離婚之前都可以同你聯絡下。可以挽救，或者你哋嘅關係可以好順利地，你哋嘅角色唔同咗，但係都可以好融洽和諧地相處，呢個好重要，係嘛？係。好，咁啊，邀請阿 Felicia。Cindy，其實我覺得好多時候係咪係當未學習 RSM 之前，好多時候會覺得我已經做得好好，做咩都唔俾欣賞，做咩都覺得唔係做得咁好。但係好多時候係唔係你做咩，係你點樣做？就好似頭先阿飛同 Eureka 講到好多好多嘅分享，好多好多個場景，點樣可以俾我哋知道有好多唔同嘅方法，心理學元素點樣去做？所以 it's never too late， 永遠唔會太遲，只係你要踏出呢一步，行出嚟去舉手。或者 PM 你講你有咩我哋可以幫到你，好多時候唔一定係絕對嘅，好多時你愛行左邊右邊前邊行好多條路，我點樣行，但係你愛行出嗰一步，俾你自己有機會，俾你自己嘅人生有機會喺唔同嘅路，唔係淨係一條路。仲有一個最後一個好想分享嘅係，我本身之前係好情緒好容易暴嘅人，學咗啲嘢，你可以知道有情緒乜嘢工具都冇用，所以好緊要嘅係我點樣知道有情緒嘅時候，我點樣去避免去溝通，因為當你溝通嘅時候，嗰個係冇效嘅，唔理對乜人都係咁樣，係咁先。係啊，講得好好啊！管理情緒係一個好大嘅學問啊！如果我哋有好多技巧方法都冇用，如果你用情緒去掌控咗你自己呢，你乜嘢都做唔到啊！所以我哋其中一個好大嘅主題感情關係顧問呢，就係會俾好多技巧方法，大家點樣去控制自己嘅情緒，甚至將佢呢變到冇咗。由好唔開心變得好冷靜，甚至係可以處理咗咧，令到自己好有智慧地去處理每日嘅唔開心嘅時候，點樣去解決問題，好好啊！咁最後邀請阿飛啊，好啊，咁我好希望喺呢個節目度啦，同每一位觀眾講啦，我希望世界上每一個人咧都可以擁有愛同埋被愛嘅能力。特別係嗰啲曾經經歷過失去愛情信念嘅人，愛情咧唔應該係痛苦同埋自我犧牲嘅代名詞啦，而係一種令人哋感到完整充實嘅力量嚟㗎。我希望每一個人都可以明白到自己嘅價值，並且擁有幸福嘅關係。咁我係你哋嘅幸福關係導師阿飛。好啊！大家俾啲掌聲，大家吓幸福關係導師。好中意呢個名，我又好中意 Eureka 50加關係重建導師 ，Felicia 就親子婚姻、親子感情關係顧問，三個都好有意義嘅，你哋做緊嘅嘢，所以咧快啲多啲上嚟節目度幫更多人。好啦，咁今日咧大家都學到好多嘅知識啦，打開咗好多大家嘅思維，可能冇諗過嘅嘢咧，今日透過呢個節目咧叮醒咗你。但係呢個只係好少嘅冰山一角，如果你都好想再攞多啲，哇！原來好多心理學嘅元素可以建立到關係，甚至同孩子之間，令到自己嘅人咧健康、精神靚咗，同埋你自己都會更多嘅愛咧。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Pure Ladies 男女研究所呢一個節目啊！撳咩話？俾 Eureka 撳上面個鐘仔。仲有喺 comment 下低，你可以問你有咩問題，或者你可以 PM 都，我哋團隊會免費幫你支援你。嗱，咁最後咧，記得 like 埋我哋幾位顧問嘅 Facebook page 啦。
係啊，佢哋幾位 Facebook page 入邊嘅內容咧好豐富嘅。咁你喺我哋下邊有 comment 啊，或者係上面應該附近咧，你會見到佢哋有幾個連結。咁所有嘅朋友都歡迎去 subscribe 埋佢哋嘅 Facebook 專頁，好冇？好啦，咁今日時間差唔多啦，嚟緊咧我哋會有更多嘅豐富節目。咁下一集再見大家啦，拜拜。